阿Yoko妹妹，搞緊咩？又咳喉嘅。你好中意咳啲圓形嘅嘢喎，屌好啦危險喎！其實你個人記唔記得點咳㗎？記得啊，點會唔記得啊？我而家練多啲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個 friend 啊，猴子叔叔啊，話我啊，戒極都唔斷啊！我而家就要話俾佢聽嚇，嗰個叫咩？唔記得咗嗰個叫咩？再保住。你唔好理啊，猴子叔叔啊，或者猴子叔叔啲老人家係咁啊，佢吟沉沉都噏埋嗰啲嘢啊，你唔使理佢噶。嗱，我哋今日其實主要，我哋今日咧主要唔係咳喉啊，各位兄弟，係啦，我哋主要咧就講一講我哋啲喉，因為點解咧有啲兄弟咧就問我哋咧，佢個通用性啊，因為有啲兄弟佢好醒嘅。佢就話：我哋啲喉咧係根據歐標嘅標準生產啦。咁外徑咧就係同銅喉一樣。咁係咪可以互通咁用咧？咁我哋今日就係做一個示範嘅。斷咯噃！嗱，係咪快過上次好多啊？我有進步嘅。有進步嘅。嗱，咁我記得 cut 入去啊，係啊，俾猴子叔叔睇嘅。放心，我私人 send 俾佢啊。OK，冇問題。嗱，咁大家喺台面見到咧。其實咧就之前有啲師兄都做過一啲測試啊，就係話咧呢不鏽鋼喉，打個比方係6分喉啦，我哋其實同銅喉嘅外徑一樣嘅。咁如果咁去比較咧，其實係咪可以互通咧？某啲配件啊，即係可能銅喉加不鏽鋼配件，咁可唔可行嘅咧？嗱，你覺得可唔可行啦？我哋問下學徒意見啦。試應該 OK 嘅，你擺得應該都得嘅。即係插得入就應該可以係嘛？你試過㗎嘛係咪？係啦。今日㗎嘛 OK 嘅，我哋 OK 嘅。今日我下次再谷房咯。可以啊，嗱，我哋今日先夾咗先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除咗講喉唔同嘅物料啦，銅喉、不鏽鋼喉咁樣互夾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想試下唔同工廠嘅卡鉗啊，俾大家試試。咁呢個卡鉗就可能係下一集啦。咁我哋而家先夾咗喉先嚇，做啲準備功夫先。你夾啊？嚟啊！好嗱，咁咧就好多兄弟個疑問都係啦。咁你銅喉卡不鏽鋼喉 O 唔 OK 咧？其實 OK 嘅，因為佢外徑一樣。但係佢因為咧銅喉，我哋香港嘅銅喉比較薄身啊，咁佢可以做得到個拉拔力係比較少。但係有樣嘢大家唔好忽略嘅就係咩咧？我哋呢個拉拔力又好，個膠圈又好，其實係俾個駁口唔漏水，你就唔係話純粹靠嗰個夾口咁樣去夾管住條喉嘅。我哋有喉馬噶嘛，係嘛？所以咧，其實呢個實驗咧係都有值得試嘅地方嘅。咁我教你一次啊，你妹。點樣用卡鉗啊？我已經由徒弟變咗呢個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徒弟。徒弟。係徒弟，請過嚟啊！我過嚟。唔係你睇近少少啦。OK， 好嚟。係啦，咁卡鉗都係啦。其實我哋用嘅時候咧，我哋擺咗鉗之後咧，唔好有俾個鉗頭咁樣自動，即係自由咁樣擺。我哋要輕輕咁樣撳一撳固定住。係好。係啦。咁停咗啦。你如果有佢自己咁樣擺嚟擺去咧，佢有機會會咬尾啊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固定一下佢。好。太緊，我太斯文。即係你太斯文。係，太斯文。我話你斯文。係啊。好。咁好啦。咁嗱，呢個夾咗啦。咁一陣其他啲你可以夾下，你試下。係啦。咁你呢個膠圈你好斯文啊，係猴子成日話我粗魯噶嘛，黐線嘅，屈鳩喎，仆街。OK，收到。嗱，咁一陣你夾埋其他嗰啲，咁夾晒佢啦，夾晒佢，因為我哋諗住，因為篇幅所限啦，我哋今次先用呢把鉗啦，呢把唔係我哋 demo 嘅產品啊，呢把樣板嚟嘅，我哋攞嚟玩嘅啫。夾咗呢組之後咧，我哋又攞另外一間廠嘅另外一把鉗。再夾一套，然後一齊做呢個試水。好。當然咧，佢亦都係會有銅喉，有不鏽鋼喉喺入邊。咁全部你夾喺呢度，我簽翻個名先。簽名？梗係啦，唔係一陣。有得簽名㗎？漏水咁，漏水你話係？係漏呢一忽。你話係我嘅，咁咪 PK。一定賴你。其他 Y 嘅就你㗎，第時。OK，好，就咁決定。好。簽咩名？大家見到呢個口我夾嘅。簽名。有個 B 字嘅。其他嗰啲咧
就話徒弟夾嘅。不過其實我想講呢把嘢我都拎得起，應該大家都拎得起。冇錯，但係我覺得你甩唔到鉗咯。你夾呢啲喉咧時候咧，嗱你手指小心啲，你輕輕撳住呢度得㗎。輕撳住。係啦，啲手指唔好黐入啲罅位度。係啦，可以啊。係啦，但係你應該插唔到把鉗。我 OK，撈。唔好做粗魯，粗魯嗰個係我。你揸住啊。OK，不如我嚟啊。你唔得㗎你。唔得㗎你俾我。你揸住，你冷靜啲，你男朋友未至於咁抵死嘅。唔係你其實都唔係爭我好多係咪？等先講先。你可以一次過搣嘅，你 cap 咗甲寶藍搣嘅。好。係啦 ，cap 咗甲寶藍。我仲有啊，你嚟學整水喉啊嘛，你做咩 cap 甲啊？我剪咗啦。我啊，為咗你犧牲好大，而家你真係剪晒啊！我犧牲咗女人最重要嘅指甲喎。女人最重要嘅指甲啦。我即刻唔睬啊！冇反應啊！嗱係啦，放一放咗點頭。OK 好。手唔好亂擺就得啦。得，你頂我嚟。哇！師傅你好勁啊！師傅唔勁啊！師傅隻手大隻啲啫。嗱，咁你可以夾埋銅喉呢啲咯。得唔得啊？好，繼續啊，大佬。銅喉呢個我應該咩位入？下邊咯，係啦，因為佢其實呢啲鉗咧，通常有做你徒弟都幾辛苦，又要踎低起身。唔係點突顯得你啊？呢個技巧高啊！你嘅手唔使好用力嘅，你傍住佢嘅啫。好啊。你個虎口唔夠大。係啦。手勢啊嘛。我幫手啦啊。係啊，手勢。上次 cut 斷咗我個手勢。cut 咗我個手勢，你上次話我手勢問題，跟住我同你講咩？因為我個手勢你 cut 咗啊！我冇啊！我啲 friend 睇翻原片，佢話呢個好搞笑。咩好搞笑啊？你講你啊嘛？賣笑嘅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你有拍喜劇嘅細胞啊！我幫你物色緊啲劇本。咁你加油啦！嚟，冷靜。如果唔係有好粗魯。其實係你係得嘅喎，點解我唔得嘅？你望下我你咩啊？你叫咩啊？你係徒弟啊嘛？師傅不係師傅。係啊。搣唔到啊！呢個膠圈都搣唔到。唔係啊，因為為咗你剪咗啲 gel 夾啊，本身啊我連執銀仔都執唔到嘅，放棄啊，轉頭先啦。繼續我哋。你認得我靚唔靚嘅師傅？我冇影你啊，冇試過影把鉗㗎。點解你唔影我啊？我而家影翻。各位大佬冷靜啲啊！小弟又係一個業餘攝影嚟嘅話説，咁啊個女主角又爭少少咁又啊。你個倉想火燒定係水浸？我哋繼續嘅，好唔好？可以。仲有幾度？我夾埋我哋要準備一下試水嘅嘢啊！攰啊？唔係攰啊，喺個底度啊，夾到呢個先再夾呢個好唔好？你唔好心急。我冇啊。係啊，我想嚟㗎啦，你等等啦。係啊，幾認真。好認真㗎，我咁樣。懶認真啊！又要我嚟幫你手啊！醒咗喎！廿蚊啦，廣州東啦。哎呀，得咗啦！啊！唔好咁調皮先得㗎。嗱，俾翻你嚿嘢你啊！好嘅，呢家係嗱，咁今日咧，我哋係你嘅係咩都係你嘅啦。今日我哋示範嘅作品就係一副妹妹夾嘅。咁我哋下次咧就打算試埋另外一間廠嗰個拍鉗啦。咁咧就一次過做一個水壓測試。好。係啦。咁啊，今日暫時係咁先啊。多咗句啦，大家各位兄弟有咩疑問嘅留喺留言區留言。咁我哋就盡量去解答啊。O 唔 OK 啊 ？OK。好，就咁決定。OK，好，再見。拜拜。拜拜。
真係吸唔吸入去嘅？啊！我哋可以將嗰段咧，我哋俾之後睇。係啊，使乜啫？我哋公豬同號乜時候真係叻啊嘛！你做多次嘅招牌動啊？唔好咁啦，點解啊？因為嗱，Eason Eason 啊，真係 Eason 啊嘛係，Eason 開始啊！可以嚟啊！你唔好攞咗我作品先，調翻轉，呢個你嘅。哦。你呢個都係你嘅，呢個我嘅，嚟啊！我嘅作品啦，呢個揀嘅，大子啦，講咩好啊？今日比較疲累，其實我哋兩個都，因為去咗好多地盤，係啊，去咗好多地方，所以有啲攰啊。哦，真係做嘢啊！係啊，咁嗱，呢個就係佢嘅作品啦。因為我係裝修從業員。係啊，我都係一個裝修從業員。冇錯。係啊，咁但係啊，我哋又賣下產品啊嘛。係啊。好似搞爛嘅咁撚嘢嘅，點解我哋兩個？係啊，去翻。諗緊啲咩好笑嘢啊？諗到啲好笑嘅嘢。例如咧？例如。你啲好笑嘢好 Q 恐怖喎，大佬。嚟啦！快啲影啦！影咩啊？你夾住自己。唔係。你再插多次，你夾住自己。做咩啊？你唔得嘅咩？我應該得咯。呢件衫棘住咗。做咩唔得咩？你唔？以為係咪嗰啲咩啊？掛架撐嗰啲啊，攞嚟掛。就咁樣啦，跟住然之後呢度整多嚿，跟住然之後拎卡入去，跟住然之後平時攞嘢咁樣著。咁撚戇鳩，咁撚重嚇！走啦！